香港嘅區議會而家有兩個區咧，就變成啊得翻三個嘅區議員。咁而咧喺區議會嘅條例入邊咧就規定啦，就嗰啲喺第一次當正副主席元兇嗰時咧，就需要喺元兇之後首次會議就要互選，同時咧規定有3名不同議員提名。同埋副議，亦都唔可以自我提名。咁即系话咧，如果我哋要选政府主席嘅话咧，就最少要4名区议员先可以完成啊补选主席嘅程序。咁而家咧就系中西区同埋黄大仙区两个区议会咧，就只系剩翻3个人咧喺个区议会入边，因为咧其他嗰啲民主派嘅区议员咧。一系辭職啊，一系就離任啊，全部咧走晒，唔夠人數，咁點搞咧？咁樣而家咧就唔知啊，因為呢個係嗰個條例問題，咁要修改條例，修改條例要立法局去搞，咁所以呢度有排搞啦，唔知幾時搞得掂啊？咁咧就至於呢啲咁啊，呢啲區入邊冇咗啲區議員，咁啊對政府運作有冇影響咧？咁樣嗱，區議會係一個諮詢架構啊，就係。提供資料俾民政事務處以便做好社區工作嘅。咁而家雖然就得翻3個人，咁可能工作量會大啲，但係希望佢都仍然可以啦，係盡公職守啊，直接同民政處嗰邊直接聯繫，做市民同埋政府之間個渠道。咁你嘅一個工作可以做。咁至於補選方面會唔會即係可以補選咧？我哋唔知啊，可以政府如唔知可唔可以啦？喺區議會補選啦，同埋剩翻幾多時間，即係補選等等咧？呢個唔知啦。但係無論如何，而家目前嚟講咧，就最少有2個區議會係得翻3個嘅區議員係冇辦法咧可以選到正副主席出嚟嘅。唉，民主派人士。拍拍啰柚，根本完全咧就唔肯，即系唔系真系为市民服务。如果真系为市民服务嘅话，咪宣誓效忠，咪可以继续咯。但系冇办法啦，佢哋呢班人政治挂帅，根本就唔系为市民服务，咁所以咧悭翻啲公帑，亦都系微尝不好啊。